前兩日宵夜點咗個撈汁小海鮮，掉咗100幾蚊，牙罅都唔夠嚟笑啊！今日買咗1斤半嘅蝦同1斤嘅花螺，100蚊都唔使，自己整唔單止乾淨衛生啦，仲飽到你嘔添啊！咁啊整出嚟撈汁小海鮮清爽又入味，仲好食過點外賣啊！啲花螺我哋放啲鹽去，再加啲水，咁樣揸佢，清洗多幾次就乾淨噶啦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啲污泥啊嗰啲就出晒嚟嘅。水滾落鑊，將啲蝦同埋花螺都放埋去一齊灼就得啦。佢哋差唔多熟嘅，加翻啲薑片同埋一紮葱花，辟一辟聲，煮幾分鐘咧，佢變色就熟透啦。撈翻起身，咁你過一個冷河先，有條件浸一浸冰水就更加好啦。一冷一熱咧，佢嗰啲蝦就會好爽噶啦。再將啲殼剝走佢，全部剝出嚟，啖啖肉又夠入味。咁依家就係調翻個涼拌汁啦，放一殼蒜蓉，呢個咧係沙薑蓉啊，啲沙薑唔使批皮嘅，就連皮打成蓉。青紅尖椒各半條，呢一隻唔辣嘅，加多2殼熟芝麻。食得辣咧，可以加1殼仔嘅辣椒粉，佢會更加惹味一啲。潑啲油，激發出啲香味嚟。豉油我哋加1/3碗，加多2殼蠔油。嗱，我哋唔需要加鹽嘅，加2殼魚露，佢都係一個提鮮同埋一個鹹嘅作用。再加多2茶匙糖，最後我哋加1碗嘅清水。我呢個碗啱先裝咗豉油啊，所以會有一啲咁嘅顏色嚇。將佢哋撈均勻，咁就搞掂啦。嗱，我哋準備咗一啲金桔同埋檸檬嘅，呢度半隻檸檬切片，金桔咧都有5隻到。我哋先將佢啲汁咧咁樣擠一擠出嚟，佢會更加清爽。啲核我已經去咗噶啦，所以呢一個撈汁小海鮮咧唔需要再加醋噶啦。嗱，檸檬都放埋落去，再加翻少少香菜，最後將我哋呢一兜汁淋落去浸住佢。如果你覺得咧唔夠滿，你可以加翻少少水去嘅，就咁樣浸佢半個鐘頭入味嚇。吸翻個蓋，我哋放去冰箱度醃入味，咁樣咧會更加清爽一啲嘅。同埋咧，檸檬同金桔係唔好浸半個鐘頭以上嚇，因為佢浸太耐咧就會苦嘅。如果你要浸半個鐘頭以上嘅時間咧，你就食陣時先加埋檸檬同埋金桔入去就 OK 噶啦。等等，入晒味啦已經。啲焦圈亦都醃得好好食，冷泡粥同埋啲蝦係好搭嘅，佢鮮甜得嚟咧又好清新，啲花螺隔住個殼都醃得好入味，哇好正啊！去接個女放學之前咧，整定一兜，翻到嚟就有得食啦。好味，一點都唔辣，好食。這個還要吃，媽咪只能賺到咗幾隻，皮皮，我還要吃嘅。佢中意食芝麻，好吃嗎？弟弟依家雖然已經係同我哋大人係同台食飯啦，但係為咗照顧佢呢，我都會整一啲適合佢食嗰啲兒童嘅菜式，大人都會中意食嘅。咁今日呢，啱泡咗啲3白頭嘅海參仔啦，所以就呢嚟整一個海參肉餅蒸水蛋啦。咁樣整好鮮甜啊，而且有蛋啦又有肉，食起身非常之有營養㗎。好好食啊！咁我哋先嚟處理肉餅嗰一部分，啲花頭肉買翻嚟呢，我就唔要呢嚿肥嘅部分，就係要半斤呢個瘦肉部分就得噶啦。佢呢個瘦肉嘅部分呢，佢都係好滑嘅，而且中間仲有少少肥肉。做肉餅呢，我哋就手剁下，咁樣剁出嚟有膠質之餘呢，仲有啲顆粒感嘅。啲海參仔冇睇佢咁細條啊，食起身好爽口嘅。我今日放4條，將佢對半開咗之後呢，再切翻細粒。咁就啖啖都食得到我哋嘅海參啦。調味加少少鹽，啲咁多白胡椒粉去一去腥嘅，加啲糖可以調一調味嚇。加多1匙羹豉油，我唔願去冰箱度攞蠔油，就彈幾粒鬆鮮先啦，增強下嗰啲鮮味嘅。最後放多2殼生粉，佢就會滑啲。個海參咧係會出啲水嘅，特別咁放咗鹽去之後，咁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嗰啲肉吸咗啲水去啦，就唔需要再打水去攪肉嘅，順一個方向將佢攪出膠。嗱，見佢依家已經起膠啦，黐住晒啦，你就咁樣搭多佢10下8下咧，唔蒸出嚟佢就會爽啲噶啦。再鋪翻落個碗底先，鋪翻平佢，薄薄一層嘅，呢度半斤肉夠噶啦。蛋同肉唔係好同一時間熟，所以我哋先蒸佢5分鐘，滾水落鑊嚇。趁依家咧，我哋整水蛋嗰一部分啦。放2隻雞蛋，我哋蛋同水嘅比例咧係1:1.5嘅。咁如果你冇量杯咧，直接用雞蛋殼嚟量咯，用溫水咧就比較好。3殼呢個雞蛋殼嘅水咧，我哋就配1隻雞蛋，咁我哋有2隻，所以就放6殼啦。加少少鹽，有啲底味，而且幫助佢凝固嘅，將佢哋發勻就得噶啦。咁如果你想蒸出嚟雞蛋更加香咧，我屋企從細嘅做法就係好中意放啲紅葱頭去蒸雞蛋嘅，就用咁樣細細一塊就 OK 噶啦。拍扁剁碎。
搞掂。嗱，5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隔一隔西咁樣將啲蛋液倒喺上面。嗰啲紅葱頭唔好依家放啊，我哋將佢嗰啲蛋液倒落去先。如果唔係一隔西隔走佢噶啦。佢會有啲肉汁蒸出嚟嘅，所以我哋咧咁樣攪勻一下嗰啲水佢，再將啲紅葱頭放埋落去，攪勻佢。上啲雞蛋蒸出嚟滑咧，你一定要冚蓋啊嚇！跟住我哋繼續蒸多佢8分鐘，時間到咗，我哋再關火焗佢5分鐘咧就搞掂㗎啦。噔噔，最後淋啲咁多豉油咧就搞掂㗎啦。滑捋捋嘅雞蛋同埋好鮮甜嫩滑嘅肉餅，呢個海參肉餅蒸雞蛋撈飯一流啊！海參嘅鮮味係好突出㗎。就算放咗紅葱頭，都仲好明顯咁食到海參嗰啲鮮味。弟弟跟住我哋食雜糧飯啊，直接呢嚟撈飯就一流啦。哇！啲汁水撈喺啲飯度，即係飯都會食多2碗嘅。而且我個仔係好中意食海參嘅。我呢個係自己發嘅純淡乾海參，會比即食嘅海參同埋嗰啲凍乾海參會好食好多。嗰啲雖然方便，但係唔冇我哋呢啲自己發咁好食嘅。食啲不食啦。哇，佢叻叻喎！攞起身係咁樣攞起身，咪唔使烏落去咯，傻豬。好吃。因為你外面的蛋都覺得好吃呀，全都是我的。好好吃的。唔需要去酒樓食啦，自己喺屋企整隻煎蝦雞煲真係正到飛起。啲雞肉咧就炆到皮爽肉滑，啲蝦咧就超級鮮甜爽口。蝦同雞個汁水相互滲透，真係鮮上加鮮啊！咁我哋先嚟處理食材啦。我呢度買咗半隻雞啦，老闆娘話有200日噶啦。雞肉要醃一醃佢下，加2茶匙鹽，1茶匙糖。少少生粉會更加滑嘅，彈多少少嘅胡椒粉。咁我哋仲要加啲蠔油去提一提先嘅。你咁記呢個鮑魚瑤柱蠔油呢，淨係包裝都精緻過人啊！佢呢對生蠔嘅要求好高㗎，全部都係新鮮嘅生蠔古法熬煮出嚟嘅，屬於鮮熬型嘅蠔油，味道相比普通嘅蠔油就更加自然鮮味啦，蠔香好濃郁。最後淋2圈油封一封佢，啲雞肉呢，俾佢醃15分鐘以上入味。我哋依家嚟處理一下啲鮮蝦。啲蝦咧要處理一下噶喎，呢個蝦槍啊好吉嘅，如果小朋友食咧，我哋剪一剪佢，同埋呢啲蝦鬚啊、蝦腳都收一收佢。煮之前咧調翻個芡汁，加1匙羹鹽，少少胡椒粉，我哋一打結少少，所以要加啲生粉嘅，我又加1殼半，豉油咧又加1匙羹，鮑汁瑤柱蠔油都加2匙羹，再加滿呢碗水佢，將佢撩均勻就 OK 嘅啦。全部材料準備好咧，我哋先嚟煎一煎啲雞肉嚇。咁樣煎一煎佢會香好多嘅，啲雞肉炒到啲雞油都出咗嚟，而且咧兩面都好焦香。我哋就可以將啲雞肉撥埋一邊先，甚至有啲花姜粒、薑粒、紅葱頭同埋蒜粒喺個側邊度用啲雞油爆香一下佢先。跟住我哋淋2圈白酒，兜一兜佢。哇！咁樣啲香味就會激發出嚟㗎啦。依家呢陣味咧就好似大排檔啊！咁依家我哋就可以將啲蝦鋪喺上面。啱先調好嘅呢兜汁呢，我哋都可以全部倒埋落去啦。開返個蓋，我哋用中火焗佢3分鐘。做雞煲呢個砂煲一定要夠熱，咁樣先會有鑊氣㗎。我哋開火辣熱嘅砂煲佢先。噔噔，哇，熟晒啦！啲蝦香噴噴。我哋夾翻個大火呢，可以將啲葱白段啦，同埋青紅尖椒都倒埋落去。大火收汁，將嗰啲汁水掛喺我哋啲蝦同埋啲雞肉度。更加值得一提嘅係呢，除咗生蠔之外，呢一款蠔油仲吸取咗鮑魚同埋瑤柱嘅鮮香風味。炒嗰陣時咧，已經可以聞得到3種海鮮嘅層層鮮味。上個汁水好睇啲，可以加翻少少老抽嘅，再加啲咁多麻油，咁樣兜兜佢真係超級靚仔啊！直接將佢倒入去我哋燒熱咗嘅砂煲度，嗰陣大排檔嘅香味撲鼻而嚟啊！個雞肉裹滿晒啲海鮮嘅鮮甜味啊！啲蝦咧又帶住雞肉嘅醬香，呢兩個味道真係融入得非常之好啊！真係超級好食。呢個蠔油唔單止整雞煲好食嘅，做其他菜都好適口。就算你放一殼，佢都會好香。廚房小白千祈唔好錯過啦！那你好鮮甜呀！哇，雞好嫩滑，好鮮甜啊！真係好食過大排檔啊，正！所以媽咪這個炸到都結晒，媽媽我鍋底下醬很好吃的，比心比心。
今日跟住中式八大慣李教授嚟煲一個排骨金蠔墨魚湯，唔單止小朋友炆海蜇期好適合飲，我哋孕媽媽啊同埋哺乳期想催奶奶都非常之適合㗎。咁材料上面呢，我有少少咁多改動嘅。排骨我揀咗排骨頭，我覺得佢煲出嚟啲肉滑一啲，因為你就係想食佢啲膠膠圓圓啊嘛。雞腳咧煲出嚟會更加肥膩一啲，因為佢有皮，所以我用豬腳筋嚟去代替雞腳。洗乾淨啲豬腳筋放入去煮，加幾片薑去腥，水滾之後計住20分鐘，煮好之後就可以撈翻起身啦。過一個冷河降溫，有條件嘅放喺冰水度，再放去冰箱度浸佢一晚就搞掂㗎啦。浸好之後，你唔想佢咁油膩呢，你將佢黃色呢啲油膜刮走佢。墨魚呢，我就用咗呢個血墨，佢會更加適合我哋女性一啲嘅，補翻啲紅色。嗱，最重要呢，仲有呢啲大金蠔啦。秋天煲湯呢，我就中意放呢啲無花果嘅，佢係開口嘅呢伊朗無花果，特別清甜。嗱，怕腥嘅朋友仔記得加2片薑啦。咁我哋凍水落鑊先飛一飛啲排骨頭先，加2片薑去腥。煲滾之後撈一撈啲浮沫。如果唔係，等一陣你一撈起身又黐翻去嗰啲肉度噶啦。飛完水啖湯煲出嚟咧就會清好多嘅。呢個血墨咧，我提前40分鐘嚟浸佢，跟住咧我哋就要剝咗佢呢一層膜，咁樣咧就會冇咁腥噶啦。嗱，呢個墨魚骨啊唔好丟，我哋都要放埋去煲嘅。仲有一個墨魚嘴，我哋都要搣出嚟嚇。咁我哋金蠔都要處理一下噶喎，加少少油入去，我哋煎佢，咁樣冇咁腥噶。煎到佢兩面都金金黃黃咧，咁就 OK 噶啦。煎金蠔咧就要勤力啲去翻多佢幾次面，咁樣咧先煎得佢均勻嘅。全部材料備齊咧，煲湯就好簡單嘅，將佢全部掉入個煲度，仲有啱先處理好啲材料，半煲料啊呢度，咁樣煲出嚟啖湯唔鮮甜就有假啦。煲湯要加滿水一啲啊，因為佢會黏水黏得比較多嘅，我哋要煲佢1個鐘頭。大火煲滾就可以較翻個細火啦。我哋煲佢1個鐘頭就飲得㗎啦。哇，真係已經聞到好香好香啊！我哋加啲鹽去就飲得㗎啦。啲金蠔啱啱開始煲咧，會覺得有少少腥，但係真係越煲越香㗎。嗱，你睇煲到金燦燦啊！啲豬腳筋煲到好 Q 彈，我個女就最中意㗎啦。哇，呢兜湯嘅含金量真係飲過先知啊！全家大細都可以一齊飲嘅嚇。哇！好鮮甜，好好飲。呢個就係細嗰陣時我阿媽煲湯嗰陣味啦。我覺得我哋生到咁高咁大啊，真係多得我阿媽識得煲湯俾我哋飲啊！姐姐飲啊，同姐姐一齊飲，坐埋啲好唔好？嚟坐埋啲。睇呢個姐姐嘅湯好唔好飲啊？姐？好好味啊！小小味嘅特別好味，飲湯湯長高高，好冇？可以，媽媽是大廚師啊！媽媽，再背一個，大，我跟媽咪對大哥一下，吃到都要跳舞啦！還吃到跳舞咧！我還要吃花等不及啦！有冇人知呢個係豬嘅乜嘢部位啦？佢呢就係豬嘅面豬燈肉啦，成隻豬先至有呢2塊嘅咋，一共先至得半斤。今日呢，就拎佢嚟整一個榨菜肉絲蒸米粉，粉絲都好爽口啊，原汁原味。將佢切成肉絲。咁如果你買唔到呢個部位呢，你去買嗰啲花頭肉都好滑嘅。以前去我阿姨度劏豬呢，先至有呢嚿肉食嘅，差啲唔記得咗。肉肉之前我哋先嚟浸一浸啲米粉，直接加溫水去浸就 OK 啦。用嗰啲50、60度嘅溫水。嗱，呢度大概4兩肉，我哋加少少鹽，啲咁多糖，再加學生粉，加1匙羹豉油，再加多1匙羹蠔油，將佢哋撈均勻咧就有底味啦。最後再加多2包榨菜，再淋多一圈花生油，將佢哋撈均勻咧，咁就搞掂㗎啦。啲肉醃好啦，我哋米粉都浸好咯，真係幾分鐘就浸腍啦。我用嘅係龍門米粉嚇，我覺得佢會韌一啲嘅，我哋將佢打散。嗰個冷河蒸米粉一定要瀝乾啲水分嚇。最好用個廚房紙浸乾一啲，咁樣佢又會入味又會爽口。啲米粉都要俾啲底味佢，不過輕輕咁俾就得啦。就1殼豉油同埋1殼花生油，等佢香一啲，將佢撩勻。因為今次個肉比較多，而且咧又醃到佢咁夠味，所以個粉唔需要咁鹹嚇。嗱，發現佢啲色水唔係咁好睇，咁你咧就可以加少少咁多老抽去等佢上一上色，咁樣撈出嚟啲色水咪好靚咯。放個兜度就可以蒸啦，再將我哋啲榨菜肉絲都鋪埋上去，記得要攤開少少喎，如果唔係等唔熟啊。淨係食蒸米粉有啲齋齋地，幫我哋滾多個湯啦。熱鑊涼油，煎隻雞蛋嚟滾絲瓜湯，中間個蛋黃撩散佢香一啲。呢個蛋咧，我哋就係咁樣炒散佢就 OK 噶啦。個鑊夠熱，佢就唔會黐嘅。加埋2塊薑同埋絲瓜一齊去炒一炒佢，冇咁涼。滾湯我哋一定要加滾水。
咁樣做出嚟咧，佢就會奶白噶啦，好最熱啊呢個兜，再加啲你中意嘅菇類去咧就可以提鮮嘅，再加埋啱先剩低啲豬面肉，趁佢依家滾咗，我哋就嚟蒸米粉啦，用個中火蒸佢10分鐘。嗱呢個煲咧好似砂煲咁最熱，所以唔需要用大火得嘅。咁啊慳煤氣咯，一鍋兩菜啊，有湯又有粉食，噔噔噔噔，哇真係正啊，超級香！我哋撒翻啲葱花，中意食香口啲咧，好似我咁樣喺葱花度淋翻啲油，哇個湯都仲喺度滾啊！加翻啲鹽佢就飲得啦，滾到佢好似牛奶湯咁，白雪雪、爽滑彈牙嘅榨菜肉絲蒸米粉就搞掂啦，就咁簡簡單單又一餐。食粉絲啊，榨菜油蒸粉絲啊。明明好好吃啊！媽咪咧，下次又吃呢個，所以媽咪煮個飯都多謝晒。比心。食唔食粉絲啊？好食。哇，正啊！食到停唔到手。唔知大家細個陣時咧有冇食過一碗碗嗰啲缽仔糕啊？佢係用米嚟去做成嘅缽仔糕，不過依家已經買唔到食啦。今日咧就喺屋企復刻呢個識得開花嘅米糕，食落去咧係煙煙韌韌嘅，唔係焦韌韌嗰一種糕嚟嘅。呢個配備我已經調整咗6次㗎啦，我哋用嘅咧就係平時食飯嗰啲咁嘅絲苗米，提前1晚浸，或者你係浸佢4個鐘頭以上就得㗎啦。咁我哋咧為咗控制佢嗰啲水量，一定要瀝乾啲水分佢，咁你先可以準確咁知道自己係放咗幾多水㗎嘛。咁我哋係用到破壁機嚟將佢打成米漿嘅。呢個半斤嘅米啦，我哋就加佢175克嘅水，就基本上係啱啱同嗰啲米齊平㗎咋。我哋打咧就千祈唔好去煮佢喎，就係將佢打成漿就得啦，打佢1分鐘到。如果對自己嘅破壁機冇信心咧，你就隔一隔揸佢，預防萬一。好乾淨嘅，因為我哋浸得耐咧就會比較好打噶啦。齋用米漿做出嚟咧會好黐厚嘅，特別係我哋屋企大多數都係食晚稻米，就比較少有陳米嘅。咁我哋就要加翻啲麵粉入去啦，就中筋麵粉，我呢度加嘅85克。酵母要用內高糖嚇，我哋加3克就得啦。白砂糖咧就加80克。細個陣時食嗰啲紅糖味嘅咧，佢就係加紅糖粉嘅。再用攪拌器充分咁將佢攪拌均勻。做好呢個米漿咧係好濃稠嘅，呢個過篩咧係好難過得到嘅，所以咧要有啲耐性，完全將啲顆粒攪到溶晒，變成順滑嘅狀態就 OK 噶啦。標記一下，依家佢係嚟到呢度嘅，再吸翻個蓋，我哋需要去發酵到佢2倍大。今日天氣熱啊，有32度，我哋放喺室外室溫度發酵佢半個鐘頭咧就 OK 噶啦。如果你哋放喺室內咧，20零度嘅室溫咧就發酵佢1個鐘頭左右。主要咧就係睇狀態。呢度咧係半斤嘅絲苗米入面咧替換咗30克嘅黑米，咁咧就可以做黑米糕啦。其他做法都係一樣嘅，已經發酵到2倍大啦。表面咧都有好多氣泡，佢係充分發酵到咧佢就會蒲。嗱，我哋攪一攪佢，排一排氣，排乾淨少少，攪耐一啲，攪到好似啱先未發酵之前咁嘅狀態就得啦。用啲烘焙烤蛋糕呢啲紙杯，如果你冇咧，用屋企比較細嗰啲碗仔都可以嘅。你想佢開花第一個秘訣就係要將佢攪成滿，一個可以做到8碗，燉一燉咧，等佢平整一啲。水一定要夠滾先落鑊，我哋蒸佢20分鐘。我哋要用最大火嚟蒸，蒸完之後咧唔好即刻開蓋喎，要焗佢5分鐘，等佢降一降溫先嚟開蓋。如果唔係咧，又會回縮噶啦。噔噔噔噔，呢個係原味嘅。哇！呢個係紫米味㗎，好浪漫嘅顏色啊！嗱，我哋要攞出嚟攤凍佢咧，先至會煙煙韌韌嘅。如果你熱食咧，你會覺得佢黐黐落落嘅嚇。跟住喵媽呢個配備，你都可以做出咁靚嘅開花米糕㗎。兩個味其實食起身都係一樣嘅。呢啲紙杯可以咁直接搣開佢。呢個係原味嘅，佢係鬆軟得嚟咧，又有啲較厚嘅煙煙韌韌感。呢個配備做出嚟咧，佢個甜度唔會好高，而且咧係好煙韌㗎。媽咪，我好味啊！唔使啊。太美。媽咪，想要多點心，比心。呢個
個蒜香黃油蜂蜜雞翼咧，冇小朋友抵抗得到㗎。出面裹住個層蒜係又香又脆㗎，而且黃油、蒜蓉同埋蜂蜜呢3樣嘢咧係好飽嘅。小朋友咧就最中意食雞中翅㗎啦。喵媽接落嚟咧會分享100種雞翼嘅食法俾大家，今日就係其中之一。啲雪藏雞翼買翻嚟，我哋加少少鹽去浸一浸，去一去佢嗰啲冰味，上佢要得入味咧，我哋要飲乾佢啲水佢。嗱，加啲薑片同埋啲葱。加多1小匙羹嘅白酒去一去腥味，蠔油我哋就咁樣擠一圈，加多半茶匙鹽有啲底味。呢個做法有啲西式風味嘅，所以打啲黑胡椒粉。嗱，將佢哋撈均勻，用力少少揸，將薑葱嗰啲味揸出嚟，就咁醃佢20分鐘以上嚇。趁依家醃住啲雞翼咧，我哋先嚟打啲蒜蓉。嗱，呢度有1隻蒜蓉噶啦，將佢打碎。啲蒜蓉量多咧，你就要洗一洗佢噶啦，如果唔係佢就會苦嘅。用清水咁沖2次咧就 OK 啦。啲雞翼醃入味之後咧，我哋兩面沾一啲生粉，再揚一揚，等佢薄薄咁沾上一層。我哋唔使炸，但係要放多少少油去煎佢。雞翼咁樣生煎咧，佢汁水咧就保留得更加多嘅，所以我哋唔好咁大火，用個中火去慢慢煎就得㗎啦。根據你嘅雞翼嘅大細，每一面煎佢5分鐘到，煎到佢咁樣金金黃黃就得啦。就咁樣生煎就好香啊！嗱，想佢更加好食咧，將佢全部撈翻起身。撈起嘅過程我哋唔好較細火喎，如果唔係咧，啲油咧會索翻入去我啲雞翼度嘅。嗱，你睇咁樣煎出嘅雞翼咧，隻隻都好乾爽嘅。啲油度有啲麵粉啦，我哋隔一隔佢，唔好嘥嚇。沉澱一下，仲可以呢度炒青菜嘅。抹乾淨一下個鑊，我哋嚟調一個黃油蒜香蜂蜜汁，唔使開火嘅，用個餘熱就可以將個黃油溶化啦。因為黃油太容易燶啦。呢嚿黃油大概係30克，再將我哋呢個蒜蓉放埋落去，依家先嚟開火嚇。開個最細火，將啲蒜蓉炒香，我哋就可以嚟調味啦。加1匙羹蠔油，2匙羹蜂蜜，最後加多1匙羹嘅生抽，全程保持最細火，將佢哋炒香。最後將我哋啱先煎好嗰啲雞翼倒埋落去，嗱，開個中火，佢啲蒜蓉就會黐晒喺我哋啲雞翼上面嘅啦。哇，咁樣做出嚟真係好香啊！再撒翻啲歐芹碎裝飾一下，哇，咁快就搞掂晒啦！哇，入面仲好多汁水啊！呢個做法我都係第一次整，但係真係勁好食噶，唔信你哋都試下。熱，有冇再攞住食下？然後這個。天時熱咧，成日都想食啲開胃啲嘅菜式嘅。今日我哋整鮮蝦涼拌青瓜，呢個搭配減脂期都可以食。依家呢啲咁嘅明蝦咧好平，32蚊一斤，而且佢呢個 size 好大。滾水落鑊，將佢灼熟。大殼將佢灼熟先至嚟剝咧，更加保留佢嗰啲原汁原味。灼熟之後將佢過一個冷河，涼拌一定要夠凍先好食嘅。熱著冷熟之後好好剝殼嘅，再嚟拍啲青瓜一齊撈，用個袋裝住嚟拍就唔會飛到到處都係啦。切陣時我哋用刀背嚟切，就唔會切爛個袋啊！呢個袋就係重複用啦。喺啲青瓜度放少少鹽，咁樣搖一搖佢咧，佢會出少少水嘅，咁樣咧就會食起身爽口啦，同埋有底味。再嚟調翻一個靈魂涼拌醬汁，一大殼蒜蓉。唔係會食得辣咧，放少一啲辣椒面，但係油咧會香好多嘅。再加殼芝麻，呢個油一定要夠熱，飆晒煙咁樣落落嚟咧，先至會香嘅。跟住再加3殼豉油，唔使加鹽，夠鹹噶啦。加多半殼白砂糖，1殼芝麻油。陳醋唔好放咁多，放1殼夠啦。因為我仲要放呢啲金桔啊，呢啲金桔咧，我哋擠出啲汁嚟，佢又酸啦，又有啲清新嗰啲香味。每一隻咧都擠一擠佢，而且我已經係去咗核噶啦。再加啲香水檸檬，香水檸檬放落去之前咧，咁樣揸揸，等佢激發嗰啲香味。咁我哋呢一兜超級開胃又清新嘅涼拌汁就搞掂啦。啱先醃好啲青瓜，放埋啲蝦仁度。啲青瓜出咗咁多水啊，再將呢兜醬汁全部倒埋落去，最後梗唔少得我哋嘅香菜啦，再將佢哋充分咁攪拌均勻就搞掂噶啦。你潑油潑少啲就得噶啦。哇！呢陣味真係超級無敵清新啊，又有蝦又有菜。我細女咧好中意食涼拌青瓜嘅，呢個辣到佢都可以食一大條，簡簡單單就搞掂啦。如果你屋企請人食飯咧，呢個涼菜真係少唔到噶，仲可以提前啲整。好吃。好美。看起來好好吃，也還凍呢。好吃。青瓜好好食，所以媽咪這個就做起來，比心。你有陣時一飯奶茶飲咧，
就可以試下煲喵媽呢一個紅糖西米撞奶啦。飲起身真係好似珍珠奶茶咁㗎，特別係有時候小朋友見到你飲奶茶，但係你又唔想俾佢飲奶茶陣時呢，就可以俾呢個佢飲啦。西米買泰國進口嘅，佢食起身咧會更加煙韌嘅。煲西米一定要注意滾水落鑊嚇。我呢度100克嘅西米放落去之後攪一攪，冇俾佢黐底，就可以較翻個最細火煲佢10分鐘。千祈唔好貪多啊！呢個半碗咧係100克嘅西米已經可以煲好多出嚟㗎啦。煲咗10分鐘，你會發現佢仲會有好多白心嘅。咁其實西米咧佢就唔係煲熟嘅，佢係焗熟嘅嚇。所以我哋依家咧就去關咗火佢，吸翻個蓋，用餘熱就可以將佢焗熟㗎啦。如果一直開火煮咧，會煮燶晒，佢都唔熟㗎。咁就焗佢20分鐘左右啦。唔同嘅牌子大細唔同，時間咧都會有一啲差距嘅。等等啊，20分鐘都唔使啊！今次買呢批西米，嗱一啲白心都冇啦，全部都晶瑩剔透嘅。呢個時候我哋開翻個大火，放2殼紅糖入去，我哋仲要整成係紅糖珍珠咁樣，我哋整紅糖西米嚇。開大火將佢攪勻，收一收汁佢。中意食甜啲可以加多1殼，因為第一陣我哋啲奶唔會再加糖噶啦。收到佢結塌塌就 OK 啦。靚嘅西米唔需要過冷河咧，佢都係好 Q 彈嘅。嗱，呢個西米嘅狀態咪係迷你嘅紅糖珍珠咯。收乾水分咧就可以關火，稍微攤凍啲先，放一大殼入去，你上佢會睇咧咁樣滗上嚟，等佢有啲掛壁，好似壽司嗰啲魚子啊。表妹要飲赤嘅，再撞啲奶入去咧就搞掂㗎啦。將佢攪均勻咧就係一個紅糖味嘅西米撞奶啦。細吸碗都啜得到啊！啲西米好好飲啊！原來啲西米紅糖同牛奶係咁搭嘅喎，表妹試下得唔得啊？奶香味好濃郁啊！係咪好飲過奶茶啊？一啲都唔會膩。正啊，好有口感啊，好爽好彈牙啲西米，哇！好似食緊魚子醬咁。如果你去野營呢，你就做呢一個。嚟 M 或者俾小朋友飲都好啱，咁小朋友飲呢，我就唔加冰啦。如果你嚟 M 呢，仲可以加熱下啲奶嚟飲，仲好啊。雖然係喺屋企飲，但係我都要有啲儀式感嘅，俾小朋友做，我真係喺度飲緊奶茶嘅錯覺，咁樣就同出去買嘅係一模一樣啦。你同個小朋友講呢杯係出去買嘅奶茶，佢都信嘅。咁簡單，大家學識未啊？快啲整俾小朋友試下啦，要唔要？大力啲啜，大力啲啜，啊啜到啦啊，喐啦喐啦。嗱，吸管短啲，咪啜到唞大氣啊！弟弟，耶！睇咩？媽咪煮嘅奶茶好好味啊！對媽咪節嘅讚啊，多謝晒！我下次仲要飲。媽咪你喺度好多好多。一唔知食乜嘢菜陣時咧，就會買雞翼噶啦。今日咧又係分享100種雞翼嘅食法之一，我哋嚟整蒜香檸檬雞翼。雞翼好好味啊！買雪藏雞翼要加少少鹽去浸佢半個鐘頭，去一去啲雪藏味，想佢更加入味，我哋浸乾啲水先嚟醃嚇。醃之前處理一下啲雞翼，將佢一開二。呢度有2條骨啊嘛，我哋喺佢之間度咁樣嚟去剪。順住啲關節嚟剪咧，就唔會剪爛條骨噶啦。嗱，條骨係唔會爆嘅。咁我哋加少少咁多鹽啦，一丟丟生粉，再擠2圈蠔油，再打啲黑胡椒入去會香一啲嘅。有條件可以加啲鬆鮮鮮嘅。我哋一次咧就要將佢醃入味噶啦，因為佢係冇醬汁噶。想佢靚仔啲嘅，加少少老抽去調色。嗱，咁就有食欲好多啦。最後咧放少少花生油。封住佢，因為已經對半開咗嘅，所以要15分鐘就入味噶啦。醃好咧就可以嚟煎噶啦，先嚟煎皮厚嘅呢一面，全程用中火嚟煎就 OK 啦。將佢2面都煎到金金黃黃，翻過嚟之後就可以將啲蒜片加埋落去啦。呢度一共係半隻蒜切嘅片，再加少少冰糖落去，收到啲糖溶啦，同埋我哋雞翼嗰啲水分收乾一下，將啲蒜片炒香炒熟係好好食噶。熟蒜食完係唔會口臭嘅，聞到啲蒜香味啦，我哋就加埋啲洋葱同埋檸檬。啱先加咗糖咧，係可以中和到我哋呢個檸檬嗰啲酸味嘅。少少地酸，好開胃啊！呢個洗啊佢先，食完要洗啊！出鍋之前加少少香菜點綴一下，咁就大功告成啦。關火。嗱，呢個做法係咪更加之簡單呢？呢個蒜香檸檬雞翼啊，專治飯渣小朋友，四身酸甜開胃，又爽又滑。
呢個好睇又好食嘅雞翼做法，大家記得收藏起身啦。大姐。好味，所以媽咪先至帶我做這些。媽媽是個大廚師。我哋都知道三伏天係分為初、中、末伏嘅，順應咧就係要排調補啦。咁依家初伏已經過去咗啦，如果你係錯過咗第一階段嘅排水，即係將我哋身體入面嘅舊寒排出去咧，咁今日就分享一個成個三伏天都飲得嘅養生茶俾大家，就係陳皮茯苓茶啦。佢除咗可以喺依家準備嚟嘅中伏、末伏調養身體，仲兼顧埋你錯過咗嘅初伏排水環節，把握好呢20日嚟去調理身體，打好個基礎，冬天食補品你都會瘦補好多㗎。正所謂冬夏至啊嘛。主角係老啲嘅新會陳皮，理氣又可以健下嘅脾仔嘅，仲有茯苓同埋白扁豆可以去下啲濕濕。呢3樣咧就係中式百大掛配方入面嘅君，有君肯定就要有腎嚟去輔助啦。咁就係薏米、乾薑同埋淮山啦。因為三伏天咧係好翳熱嘅，咁你吹空調吹得多咧，有條件嘅話，你用呢種曬乾嘅薑比炒乾嘅薑咧更加有發散力。中式百大掛嘅配方講求嘅係團隊合作，所以咧除咗君臣之外，佢仲有佐使嘅喎，佢咧係起一個調和嘅作用。咁就有麥芽、甘草同埋紅棗。一次過備齊晒啲材料，炒多一啲，我哋成個三伏天都可以飲㗎。中藥嘅炮製盡量唔好用到鐵鑊，佢咧會發生化學反應，降低啲效果嘅。最好咧就係用呢個砂煲啦。我哋只需要將啲白扁豆同埋薏米放入個砂煲度炒，全程用細火嚟炒，炒佢30分鐘左右。炒呢個咧要有啲耐性嘅，咁樣炒過就可以將佢哋嘅寒膩之性轉化成溫補之功啦。薏米咧就會炒到咁樣淡黃色，你放埋一齊就睇得出㗎啦。白扁豆就有啲焦褐色，咁就搞掂啦。跟住就係將全部材料倒翻落去，全部都唔需要洗嘅嚇，我哋飲陣時先嚟洗。麥芽買翻嚟陣時已經係炒過㗎，所以我就依家放。如果你買嗰啲未炒麥芽咧，你就早一啲放，因為本身啲藥材都係好乾身㗎啦。我哋咁樣兜一兜佢咧，就將佢喺空氣中有嗰啲水氣炒乾身一啲，咁樣就會襟放一啲。我咧係有將啲鐵棍淮山搣細嚿啲㗎，咁樣咧你每滗一殼都會有啲淮山啦。倒出嚟攤凍啲先嚟入樽嚇。飲陣時咧，我哋10克咧就可以煲1壺㗎啦。你可以焗水飲，亦都可以煲水飲。要留意一下，每一樣食材都要有喎。煲之前沖一沖佢啲灰塵就 OK 㗎啦。加滿水煲滾佢就飲得啦，唔需要話煲好耐嘅。如果你焗嚟飲咧，就滾水焗10分鐘。我哋成個三伏天都可以飲嘅，最好就早上飲。嗱，大家一定要把握好三伏天冬夏至嘅好時機啊！